追心中那意思，活着為志願盡力嘗試，能重新溫暖他人，一息光不滅。話別若有幸定能重遇，日後讓故事從頭來說，情用一生去周旋，一天終如願。看着旁人像作祟，為求時順力探，哪管你是誰，無蹤跡跟隨，進退有幾許？這世界國度各有各尺度，你偶爾錯走，失去方向跌倒，志氣眼光使你走更闊的路。這世界國度哪會有句號？決意去勇闖，不理多遠也好。你那結果只靠一個你鋪路。誰和誰來得早，也看過那場路。你為何付出心裏知？我覓尋夢裏的路線，奮力來活出真意思。我上我開會3日啫，咁短時間搞成咁。我都唔想搞成咁噶，我聯絡過阿超噶啦，佢話要喺台南度避幾個月，等風聲冇咁緊先再打算。呢件事一定會影響利高拿嘅股價，外圍嘅嘢要盡量低調，我唔想影響我哋正行生意。我知你諗乜嘢，家仔外圍嗰邊賺嘅錢，你雖然睇唔上眼，但係你唔好唔記得。利高拿當年唔掂，唔係我揾翻當年阿爸啲兄弟出嚟搞外圍，可以翻身咩？後尾揾到錢啦，你先話掂埋啲丸仔啊同埋軍火生意，而家話唔做，我點同啲叔父交代啊？既然唔可以抽到身，外圍軍火啲嘢要盡量低調，正行嘅生意要撐好嗰個門面。爹哋，嘉儀，你做咩面色咁差啊？呢排瞓得唔好啊？使唔使叫姑媽嚟睇下你啊？佢邊得閒啦？你估佢唔使幫我仔搭爐着草咩？姑媽呢排咧，真係為咗呢件事好煩啊！到依家仲未有阿超嘅消息咯。由我喺個監度睇報紙，知道呢件事開始，我已經知道班差佬咧一定揾唔到阿超。你姑媽點會俾個仔踎監啊？我諗佢一定咧已經搭好晒路，俾阿超走佬。爹哋啊，你冇亂諗嘢啦。當日我出事嗰陣，我話要走佬，你姑媽話唔俾我走，佢話一定會幫我搞掂。即係我咪入咗嚟手。好啦，而家佢個寶貝仔出事啦，你唔見佢叫佢個仔搏搏？唉，我呢咁嘅家姐，信得佢兩錢都死，我就撲心撲命為佢打生打死，到頭來啦，我得到啲咩？爹哋，你咁講，即係話你做嗰啲嘢，原來姑媽佢都……嘉儀啊，總之喺呢個世界上，除咗你爹哋我之外，點樣親都唔好信。總之你做咩都好啦，一定要自保。姑媽，程醫師睇完我表哥啦。佢話進展得好理想，係咧？你爹哋點啊？爹哋身體冇咩大礙，不過心情差啲。咩事啊？冇，佢睇報紙知道阿超出咗事，所以成晚瞓唔着。你爹哋有咩講？佢話唔明點解當日你唔俾佢走，你要坐監，而今日你諗都唔使諗就放阿超走，佢叫將心比己。如果你係佢，你會點？嘉儀，點解你咁對爹哋？我承認當日叫你留低，我決定係錯嘅，我係對佢唔住。
不過我可以向天發誓，我嘅行每一步都係為佢好嘅。為佢好，為佢好就唔會叫佢做外圍，做埋啲犯法嘅嘢啊！依家阿超仲俾警察通緝緊，唔通你冇諗過咁樣做會影響姑丈嘅聲譽，影響利高娜嘅咩？有好多嘢你唔明嘅。我就係知道而家利高娜嘅股價係咁跌，如果真係有咩事，朗表哥係點算啊？姑媽，你收手啦！如果第日真係有事，朗表哥會一無所有噶。總之你同我記住，姑媽做咁多嘢，都係為咗童家，為咗你哋呢一代嘅將來。我當你女師講呢啲事，你最好唔好干涉咁多。我自有分數。點都好，我只係唔想朗表哥唔開心。姑媽，你考慮下。放心啦，適當時候我知道點做。你要應承我，唔可以俾阿朗知。宋小姐，長仔喺上面等緊你。嘉怡嚟咗啦，坐。唔知蔣生約我嚟有咩事啊？冇，咁耐冇見你，諗住叫你嚟傾下偈啫。係啦，最近童家好似好麻煩噶嘛。我諗蔣生約我嚟，唔係想同我傾下童家近況咁簡單啊。好，爽快。我想你同我做件事。童日超最近搞外圍嘅事，搞到利高娜嘅股票跌咗10% 有多。呢個價錢我覺得好吸引，我想執平貨。你想收購利高娜？趁低吸納，股市嘅遊戲就係咁噶啦。不過我唔會打冇把握嘅仗，所以你要同我搜集一啲關於利高娜嘅資料。蔣生嘅意思係想你幫我哋攞利高娜所有街外未知嘅資產詳情，譬如話佢哋同邊幾間銀行有業務上嘅交往啊，融資最多可以幾多啊咁樣。總之我一開始收購就要同展龍無還擊之力。你覺得我一定會幫你咩？事成之後，Moonlight Chief Designer 嘅位抹乾淨等你坐。Sorry 啊，呢位我冇興趣，我諗我今次幫唔到你。啊係喎，我爭啲唔記得，而家你差唔多係利高娜嘅 Chief Designer 啦嚇。但有件事我想提醒你，你有今日係全靠我啫。宋小姐唔會唔記得嘅。當日如果唔係我同你夾計，屈 Anita 賣利高娜啲圖俾我哋，你估你喺貴公司仲有運行咩？你估有人會信你咩？冇嘅，不過咁耐以嚟，你同我嘅 email 來往啊、電話通訊，我全部有記錄。如果你唔幫我嘅，我要你兩家茶禮都冇得食。點啊？而家仲有冇興趣？要攞都唔係即刻有，你俾啲時間我。好，不過要快。多謝晒，你哋唔好食咁多添啊，睇住肥啊！等我 drop 咗份 contract，睇下到時有啲咩要執啦。OK， 冇問題。Frankie，阿 Wing，係，差唔多收工啦，嗬？差唔多啦。食粒朱古力啦，我買俾大家食㗎。多謝，多謝晒。貴嘢嚟喎。識貨喎。做咩？星期六冇節目啊？我要出同餐打golf啊。童生，我走得啦。咁我走先啦。拜拜。拜拜。Frankie，我搞掂份 contract 再揾你。好啊。喂，睇嚟阿 Wing 咧同我同生真係好熟喎。嘿，早就話佢識得耍手段㗎啦，連老細冧得掂喎。志高好似冇嘢咁啊，我睇佢都係扮嘢嘅啫。咁快就掌握得咁好，果然聰明喎。名師出高徒啫。唔該。啊係咧，近排咁多不利嘅利高娜消息，但係好似冇乜點影響你心情喎。聽得多你呢位心理專家嘅意見，仲唔識放鬆自己，咁咪好失敗？咩風浪未見過啊？呢一關唔難渡過啫。啊係咧，我有嘢俾你啊。哦。我知道阿童太咧好中意呢個 designer， 咁啱咧佢新一季個 fashion show 嘅入場券我有，不如你同阿童太一齊去睇啊！
而家同太需要放鬆下自己㗎。女仔真係夠細心啊！不如你陪佢睇啦，時裝經啱你哋傾啲嘅，而且你都應該放鬆下自己啦。出邊傳你同阿志高，係，我同志高已經分咗手㗎啦。我覺得大家唔夾，早啲分開對大家好啲嘅。拎得起放得低喎。Sure。同太啊，請過嚟呢邊。同太，誒，雜誌影到咧，童生同李高娜嘅 image girl 咧一齊打 golf 喎，有啲咩想講咧？打 golf 啫，都唔係事實，冇乜嘢好回應。但係見阿童生攬住佢喎。唔掂手唔掂身，點樣教人打 golf？但係佢哋一支水咧兩份飲喎。係啊。我哋兩夫妻同阿 Wing 好熟嘅，今日佢仲陪我哋一齊睇 show。我點會信啲雜誌造謠生事咧？阿 Wing 啊，阿 Wing 嚟咗。陳太你到咗啦。嗨，阿 Wing 啊，第日你打波咧記得預埋我啦，唔係人哋就會話你搶我老公。第日喺公眾場合，我哋就要互當透明噶啦。唔係啊嘛，咁冇想像力㗎。其實我同童太已經好多偈傾㗎啦，你哋唔使咁好心幫我哋諗話題喎。係兩位過嚟影張相先啦。好啊。呢邊係呢邊。我呢邊唔該。望呢邊啊，望呢邊。我呢邊啊，唔該。點啊？今日 fashion show 好唔好睇啊？好睇，做足成場大戲，你話好唔好睇啊？又係啲咁嘅垃圾啊！今日班記者上公司問我呢件事啊，我都費事理佢哋。你就可以唔理啫。難為我對住啲 camera，仲要笑晒口同阿 Wing 一齊影相，當乜嘢事都冇發生過。你就道行高，難唔到你啫。阿 Wing 有冇難堪啊？放心啦，我做足晒戲㗎啦。不過人言可畏啊，啲人拿住本雜誌當真咁睇咧。擺明就係假㗎啦，根本就係兩個人飲兩支水。依家啲電腦合成相啊，要點做都得啦。我好明白呢啲係雜誌做新聞嘅伎倆。不過龍哥，影得一次就有下一次嘅。第日咧唔該你去邊度同邊個都係避忌啲好。得啦，我知點做㗎啦。仲有啊，下個禮拜個波，我同埋你一齊去。你話辟謠又好，行動證明都好，我唔想再見到呢啲新聞。我真係唔信 Wing 姐係點嘅人。咁啱同街呢排多新聞 ，Wing 姐又係李高娜嘅 image girl，所以先佢攞嚟做新聞嘅啫。呢啲雜誌不嬲都嘩眾取寵㗎啦，咪當笑話睇咗咪算咯。阿敏啊，唔好睇啦，咪哥翻嚟見到會唔開心㗎。哦，阿哥。喂，你哋兩個上咗嚟啊？哥哥。你哋都買咗本書嚟睇啊？阿志哥啊。阿媽，我都唔記得同你講添。其實我同阿 Wing 分咗手㗎啦。好地地㗎，點解會咁㗎？冇咩點解嘅，咁大家唔夾啊嘛。不過分咗手，咁大家都仲係朋友嚟嘅。咁阿 Wing 係咪真係同個童生喺埋一齊啫？我同佢分咗手㗎啦，仲會問佢呢啲嘢咩？不過 Wing 咧好女仔嚟嘅，啲雜誌亂寫㗎咋，好順啊嚇！阿伯母啊，我好似聞到炒嘢香味喎。哎呀，我炒緊蟹㗎，就有飯食啦，好快好快嚇！我同阿敏去幫手啊！點啊？真係冇嘢嘛？你又唔係第一日識我。我離開童家咁耐，佢哋啲負面新聞就一單接一單。服務從朝禍不單行啊！不過我諗阿童生咧應該識得處理。呢啲咁嘅消息對李高娜都冇益。不過我最擔心嘅就係會影響到阿朗。阿朗咧個人咧好硬淨，不過你放心，我一有時間咧我就多啲去睇佢。唔該晒。做兄弟，唔好講呢啲嘢。生嚟咗揾你，老大嚟咗。係啊，諗住嚟睇阿朗啊嘛。阿朗呢排嘅心情同埋精神都好好，
成日要我同阿嘉怡推佢出嚟散步。咁啊好啦，我仲擔心阿朗唔知會唔會上網咧，睇到關於童生嘅新聞唔開心嘅。有心啦，阿朗好識諗嘅。我反而覺得唔開心嗰個應該係你。最近啲雜誌寫你同阿 Wing 分咗手。我哋係分咗手，咁兩個人唔夾喺埋一齊都唔開心噶啦。不過我哋分手咧，並唔係好似嗰啲八卦雜誌講到咁，根本就唔關童生事嘅。我反而擔心咧，你同童生會因為咁有誤會。如果嗰啲雜誌寫咩我都信嘅，咁我同阿童生嘅婚姻點可以維持到30幾年？我唔係嗰啲淨係識得用耳聽嘅人，我都要用眼睇。阿童生提過你嘅辦事能力好高，打算重用你，我都好贊成。遲啲公司會升你職㗎。咁都係多得童太你幫我啫。你幫得我手嘅，我一定幫你嘅。總之，如果你有能力上位嘅，我實拱你上去。放心啦，童太，我一定會盡力做。我喺呢度宣佈先，由今個月開始，唐志高先生唔再係我哋法律顧問，佢正式轉做我哋嘅 marketing manager。我相信以唐生嘅能力，由佢直接參與我哋市場部嘅工作，一定可以令我哋利高拿嘅業績更加強勁。多謝童生，我一定會俾心機做啲成績俾大家睇。恭喜你啊，志高！我係嚟緊將會有好多合作嘅機會。多謝，恭喜晒 ，thank you，恭喜晒，恭喜晒。講翻正題啊，最近公司因為外面種種流言，令到銷售額不斷下降，連帶股價都跌咗1成。大家點睇？不如夾埋幾個慈善團體搞下慈善義賣活動，攞翻形象分啦。我哋之前都搞過一次，為內地水災災民賣衫籌款 ，feedback 都非常之好。呢個計劃阿俊喺度嗰陣已經做過咯，行翻自己舊路冇乜新意。童生，利高拿嘅股價下跌都係受最近嘅醜聞影響。我個人認為對付醜聞最好嘅方法就係用時間。香港人好善忘嘅，與其係咁，不如以靜制動，等呢一單醜聞慢慢淡化咗，我相信利高拿嘅股價就會慢慢升翻去原位。可能真係一動不如一靜。我相信只要我哋公司嘅股票係有實力嘅，一定有人買。既然係咁，下個季度我哋要做得更加好啲。嘉怡，下個 season 就交俾你全權 handle 啦。由我負責。其實呢個季度你做得唔錯，可惜時機唔啱。跟住落嚟，你呢個 chief designer 唔好令我失望。放心啦，姑丈，我一定會幫你追翻上一季嘅損失。嘉怡，我哋訂晒位，一齊落嚟升職。日本菜實啱你胃口啦。多謝。唔使客氣，我哋等咗呢日咧，等咗好耐㗎啦。咪係咯，其實我哋覺得係應該一早要升你職啦。總言之咧，我哋設計部由你宋嘉怡英明嘅領導下，一定可以大殺三方，所謂無敵。咁好啊，一於咁話。咁我哋出翻去先啦。喂。蔣生要嘅嘢你攞到未啊？仲未得住，我要多少少時間。仲未得？蔣生唔係好有耐性嘅啫，你再冇嘢交，你自己知會點㗎啦。得啦，有嘅話我會揾佢。堅唔堅啊？真係有人想收購利高拿？Moonlight 嘅蔣耀權，人同名都俾到你，你話堅唔堅啊？姓蔣嘅咧，不嬲都係利高拿嘅死對頭。咁佢對利高拿有野心，係人都睇得出啦。家陣你公司啲股價跌咗咁多，佢梗係想趁亂執平貨啦。我爆得件事俾你知，你應該知道點樣同我搶出去㗎。我梗係唔會嘥料啦。但係呢單料揚咗出去咧，啲炒家知道利高拿有人買，就會炒高個價。到時咧個雕實我㗎喎。你都知道依家出面有幾多不利嘅消息傳出嚟㗎。依家利高拿隻股又咁弱，我都唔想姑丈間公司坐艇㗎。咁又係，你姑丈同姑媽咁錫你，而且你仲喺利高拿咧坐得咁穩陣，我係你啊，都唔想有人喺度搞屎棍啦。明嘅，總之多謝晒啦。hold 住，龍哥，乜咁晏啊？唔該晒華傑哥，唔好客氣。啊，估唔到呢排利高拿搞到滿城風雨，
難得龍哥，你仲有閒情逸致同你太太嚟呢啲波。利高拿喺香港扎根咗幾廿年，少少歪風算得係咩啊？我童子龍根本唔會放在眼內，係嘛？啊，童太，我仲佩服你，呢排啲八卦雜誌亂咁寫，難得你仲有心情出嚟撐下童生。咁就證明我哋夫妻同心，窗口一致向外，唔怕啲牛鬼蛇神挑撥啊嘛！長生，傳聞 Moon 準備收購利高拿喎，究竟係咪真㗎？點會咧？我哋點會收購啲大社團啊？更正啊，係大集團，因為我哋 Moon 已經夠大，唔需要吞併其他公司㗎啦。童生，利高拿咪真係會俾人收購咧？回應下。我哋公司嘅股價已經回升唔少啦，證明啲股民對我哋公司係有信心。至於其他無稽之談，我係唔會回應嘅。長生，你哋競爭得咁激烈，真係冇諗過收購？利高拿同我哋公司一路話有拉楞，應該大唔大啊？爹哋，我嚟咗啦。做乜又入醫院啊？係咪個腎唔舒服啊？嘉怡，爹哋，你塊面做乜嘢啊？俾人打？我話係跣親啊，你都唔信啦。點會咁㗎？我都唔知。尋日我去完廁所啫嘛，一出嚟就俾人笠住個頭，係咁揼，係咁揼。你係咪得罪咗人啊？女啊，你爹哋我咧喺監度啦，唔好話人啦，我連狗我都唔敢得罪。係啊，我應該問係咪你喺出邊得罪人先啱？我得罪人？點會啫？我尋日咧俾人打緊嗰陣，好似聽到話咩女債父還。女債父還？我諗聽錯嘅啫，或者佢哋點錯相都唔出奇。唉，總之啊，佢講晒，我自己嚇仔咯。個腎呢一頭好翻啲啫嘛，嗰頭又俾人揼。Hello，上晒船頭。點啊？件事搞成點啊？查緊㗎，不過有啲嘢唔係話揾揾到嘅。我冇同你講過，蔣生冇乜耐性嘅，你俾個期佢先得㗎。有啲嘢唔急得嘅，我要多啲時間。俾多啲時間你同啲記者爆料啊！蔣生，你咁講咩意思啊？我收購利高拿呢件事冇咩人知道，有一件事揚咗出去，唔係你爆料邊個爆料啊？你諗住揚件事出去，浪高利高拿個價，我就會放棄咩？你太天真啦！蔣生，你都識講話冇乜人知道，即係點都會有人知道啦。幫蔣生你做嘢嘅有咁多人，漏咗啲風聲出去，一啲都唔奇啦。總之一句到尾，我俾多2日時間你，後日收貨。你逼死我冇用。我唔會逼死你，不過你老豆俾人招呼咗一次之後，唔知頂唔頂得順第2次。係你揾人打我爹哋嘅。你唔好亂講嘢啊！你爹哋俾人打，因為佢得罪人，唔關蔣生事。我爹有病㗎，你知唔知咁樣做，翻咗攞佢命啊！你唔喺我面前扮孝順啦，其實你最緊嘅係咪你自己？唔係點會偷啲設計圖俾我啊？仲要屈走你個眼中釘 Anita。如果呢件事揚咗出去，我睇你喺利高拿仲有冇訂期？醒目女，乖乖地幫蔣生手，唔好搞咁多嘢啦。我都識好多記者㗎，你自己翻去慢慢諗下啦。不過其實你都係得一條路可以行。入嚟。
監獄嗰度打爹哋，要整死佢添啊！佢夠膽搞金丸？姑媽，我衰唔緊要，但我唔想連累爹哋啊！佢搞我為坐監，我已經孝順唔到佢，仲連累到佢要俾人打。姑媽對唔住啊！我求你幫下爹哋啊！就算要點罰我都係甘心情願噶。姑媽，求下你啊！我知。姑媽，呢封係我辭職信啊！我會離開利高拿，離開屋企，我唔會再留喺度啦。朗表哥夠鐘食藥啦，佢每次食苦藥都要用山楂片送，遲啲我買定一大包放喺間房嗰度。唔好講咁多啦，你落去睇咗朗先啦。姑媽，呢個屋企我最放唔低就係朗表哥，但係佢要慢慢習慣，冇咗我嘅照顧。唔好諗咁多啦，蔣耀權嗰度我同你諗辦法，你落去陪阿朗食藥先。姑媽，但係爹哋嗰邊點啊？我求下你啊，你一定要救下爹哋啊！姑媽，你放心啦，我都錫我細佬噶，我唔會俾你有事。不過呢件事你唔好話俾姑丈聽。仲有啊，我唔叫你走，你唔可以走。我知道啦，姑媽，我出返去先啦。今日個市點啊？利高拿跌咗幾個價位。個衰女包有冇料到啊？仲未。聽日仲冇嘅，揾人招呼多個老豆一次。我識點做㗎啦。利高拿我志在必得嘅，我蔣耀權要嘅嘢，難嗰個死嗰個。香港人好善忘嘅，啲報紙早兩日仲喺度寫緊利高拿公司陷入被收購嘅危機，但係呢兩日就已經喺度討論緊蔣耀權被殺嗰件事。蔣耀權忽然間被殺，利高拿被收購嘅危機就會解除，最大嘅得益者就係童展龍兩公婆。出動到重型軍火殺人，係咪真係同童展龍有關？喺未有證據之前，我唔可以肯定。但係我哋收到可靠線報，知道有批重型嘅軍火會經過香港送去其他地方。蔣耀權今次嘅事，令我哋有理由懷疑批貨已經到咗香港。Madam，我有啲咩可以做到？送金之如果要同班軍火商聯絡嘅話，一定會用 email， 所以 check 住佢部電腦係非常之重要。我之前已經 check 過佢書房嗰部電腦，但揾唔到啲咩資料。佢另外仲有一部手提電腦，但係佢好小心，每次我一行近啲佢熄機。你試下將呢個 spyware 裝入佢部 notebook 度，咁跟住佢所發出嘅 email， 警方都會收到。不過必須要提醒你，喺你做任何事之前，你人身安全係最重要嘅。阿朗，姑丈，爹哋，今日天點啊？好。天馬行空。姑丈啊！朗表哥對天馬行空嘅中童系列念念不忘。天馬行空之前嘅反應好好，而家街外面有2個牌子陸續開緊呢條 line。利高拿開咗個井俾人，唔單止我哋蝕底，仲白費咗朗表哥嘅心血添。係。講得啱，天馬行空開咗個頭，冇理由半途而廢嘅。
嘅，河馬打關斗嘅，大象。呢件事我會詳細考慮。我突然間揾你，你係咪覺得好意外？係就係有啲意外，不過諗真，亦都係意料之中。阿俊最近點啊？佢幾好啊，忙住籌備新診所嘅嘢，等裝修好，聯絡翻啲舊客，機器一到咧就可以開張。咁你呢？離開咗利高拿揾工揾成點啊？都 OK 啊，不過阿俊就叫我慢慢揾，唔好急喎。啱嘅，好工難求，好工加上間好公司，更加係難上加難。有冇興趣翻利高拿？我承認，請你翻利高拿，最大嘅私心係想知道多啲阿俊嘅消息。我同佢到底係兩父子，始終唔可能老死不相往還。作為佢嘅女朋友，你都唔想見到咁啦，係咪？不過撇開呢個理由，其實之前你喺公司表現的確唔錯。阿朗出事之前，亦都喺我面前讚過你有才華，覺得你喺 design 呢行仲有得發揮。嗰陣時你係準備同阿俊去美國先辭職嘅啫。依家既然留翻喺香港，點解唔諗下翻嚟做呢？最近我打算重整天馬行空呢條中途線。以前你跟得唔錯㗎。如果你翻嚟，我想成條 line 交俾你負責。我？當然，你喺 design 呢行仲係好新，但係我信阿朗嘅眼光，亦都信我自己嘅直覺，你係有潛質嘅。你都唔想嘥咗阿朗嘅心機，亦都無謂嘥咗你自己啊！我諗我要翻去同阿俊商量一下。我明白嘅，你慢慢翻去考慮下啦。阿俊雖然嬲我，但我相信佢係一個明白事理嘅人，佢唔會阻礙你前途。我翻嚟啦。翻嚟啦！見工見成點啊 ？OK 啦，不過個公司都唔係咁理想。阿張，有嘢你講先。今日咧，童生揾我見面嚟噶。佢想我翻利高拿 take care 天馬行空條 line 喎。我冇應承佢啊！我同佢講，我要翻嚟同你商量一下。我聽日打電話去推咗佢啊！咁你自己點睇啊？講真，我係好有興趣。話晒開始嗰陣時，天馬行空條 line 我都有份參與嘅。不過咧，如果翻去令到你唔開心嘅話咧，我會放棄。如果真係有興趣嘅，我都唔反對。真嘅？阿朗之前 send 咗 email 俾我，佢話佢放咗好多心機落天馬行空個系列度，佢好希望呢條 line 可以繼續落去。佢仲同我講，好希望我可以俾你翻利高拿。你應承咗佢啊？我已經冇嘢可以幫到佢，唔通連啲少少嘅要求我都拒絕佢咩？更何況 designer 呢行你仲係新，利高拿的而且確係一個鍛鍊好地方嚟嘅。好，咁我應承你，我會努力嘅，唔會令到你失望，更加唔會令到阿朗失望啫。今次萬事俱備，童生聽到一定會滿意嘅。到時咧，天馬行空條 line 又重開，你又可以大展拳腳啦。如果陣間真係 OK 咗嘅話，我諗大家將會有盼望。而家你係童生身邊嘅大紅人，你話乜童生都唔會 say no 咯。童生，鼓掌。唔使介紹啦。大家好。坐。由今日開始，阿晴會翻嚟我哋利高拿設計部，職位係 Senior Designer， 負責天馬行空條 line。各位多多指教啊！仲有嘉怡啊，你以後要睇住我啊！阿晴，你唔好咁謙啦，你咁叻女，利高拿設計部有你幫手，我以後可以輕鬆好多。阿晴，你今日第一日翻工，先睇下天馬行空啲料先，再慢慢構思。有咩可以直接 report 俾我，記住唔使急，我要個 quality。知道啦，童生。阿晴啊，陣間我喺設計部幫你安排個位啊。唔使啦，阿晴，
你就坐阿俊以前間房。哦。嘉怡，你抽啲人幫下情手，你覺得唔夠人手再請過。總之你自己揸主意。知道，同生。真係估唔到，兜兜轉轉，大家又做翻同事，呢個世界幾得意。我都真係估唔到咧，我可以翻嚟呢間公司度做，仲可以再同你合作添。不過我有信心咧，可以將天馬行空呢條拉搞得好好地，唔會令同生失望嘅啫。你有咩唔明咧？隨時可以問我喎。你唔好嫌我煩就得啦。點會喎？不過咁，雖然咧你直接向同生負責，但係講到尾你都屬於設計部㗎。嗱，你嘅 design 或者 handle 嘅嘢，有可能嘅話可以講聲俾我知，咁大家 design 冇咁容易撞咯，資源調配都好啲嘛。我會㗎啦。係咧，今次姑總揾你翻嚟㗎嗬。講真啦，我真係估唔到同生會親自揾我翻嚟 take care 天馬行空呢條 line 㗎。我自己咧就對條 line 真係好有情意結啦，所以咪你翻嚟就唔奇嘅，奇就奇在你要過到俊表嗰個關啫。係咧，你點說服佢㗎？跟住多得阿朗啦。朗表哥？係啊，原來阿朗咧不嬲都有 email 阿俊嘅，佢同阿俊講話天馬行空係佢心血，希望阿俊可以幫佢，俾我翻嚟幫手咁話喎。係咧，你成日同阿朗一齊，佢冇同你講咩？我唔知道俊表哥同朗表哥有 email 聯絡嘅，或者佢哋想俾個驚喜我啩。好啦，我唔阻住你先啦，我翻去啦。嗯。翻嚟命啊！喂，童生。喂，阿 Wing 啊，星期日朝早我有個視像會議，要晏啲先可以打golf，你有冇問題啊？我冇問題，我去住 golf 場練住先，咁到時師傅考我都冇咁失禮啊嘛。你咁勤力，我真係驚教曉徒弟冇師傅喎。哇，你唔使咁擔心喎，我都識得飲水思源嘅。好啦，咁嗰日喺 golf club 見啦。喂，阿 Wing， 有冇聽到啊？唔好意思啊，童生，呢度收得唔係咁好啊，你頭先講咩話？我係話星期日響 golf club 見啊。好啊，拜拜。拜拜。哇！平時賣旗就見得多啫，原來自己賣落咁辛苦㗎。你睇我曬到黑晒啦！最慘咧就叫啲人買旗，因為掂行掂過檔睇我哋唔到，就激死啊！咁下次你哋見到人買旗嘅時候，你哋識做啦。我梗係會啦，我次次都有買㗎。OK， 你有 join 啊？啊，係啊，我約咗阿 Wing 姐嚟呢度，但係佢咁耐都未到，唔知我係咪聽錯咧？邊個 Wing 姐啊？你上次做義工帶嚟個朋友啊嘛。哦，乜你哋仲有聯絡嘅咩？聯絡就冇乜，不過 keep 住 email 咁咯。Wing 姐呢邊啊！Wing姐，好耐冇見啦！好耐冇見啦！係。咁耐冇見大家都冇乜變啦。嗱 ，O 嘅你就黑咗啲，雞蛋仔真係肥咗啲喎。咁都肥？到呢層㗎。戒煙戒成點啊？差唔多戒到㗎啦，巴 cat 咧戒唔得拍拖啦。Wing 姐啊，氹男朋友份禮物咧，你幫我買咗未啊？不如陣間先啦，睇有咩食啊？唔好啦，好心急啊！你攞俾我先啦。係咯，快啲攞出嚟啦！又話送俾情人實中意嘅，等我買嚟送俾女朋友啊嘛。誒，係咪呢個啊？有咩特別啊？Wing 姐話呢隻蛋發咗芽之後咧，係會有字㗎，有啲咧寫親愛的，有啲又寫對唔住，有啲仲寫生日快樂添啊！總之係好有意思㗎。Wing 姐話咧，當初咧收到呢隻蛋啊，見到啲字咧，仲感動到眼濕濕添啊！阿東生日一定有驚喜啊！真係咁過癮，咁有心思，唔止女冧仔都冧啦。咁特別，等我買翻隻嚟玩下得。咩玩啊？要放感情落去㗎。感情啊！入嚟。大哥，我仲驚你瞓咗添。我啱啱啊喺九龍城
成買咗啲腐竹蛋糖水啦，同埋呢個藍莓果凍，你試下。早2日你咪話自己肥咗要減肥，又話要戒宵夜啊咁噶。哇！你都改變得好快啫，咁快就買埋糖水嚟做宵夜啦。切，咁女人啊，不嬲都係矛盾嘅動物嚟㗎啦。況且5時花6時變係我哋嘅專利嚟㗎嘛，你咁都要問？咁啊係喎，有陣時你女人啲心理咧，真係好難捉摸。太太啊，唐生嚟咗。同大點啊？啲數入晒銀行啦。遲啲我仲有幾條數要你幫手嘅。好啊，你隨時 call 我。對唔住，可唔可以借洗手間用用？你做咩啊？為着力追心中那意思，活着為自願盡力嘗試，能藏心溫暖他人，一息光不滅。話別若有幸定能重遇，日後讓故事從頭來說。情用一生去周旋，一天終如願。看着旁人像作祟，為舊事盡力探，哪管你是誰？無蹤跡跟隨，進退有幾許？這世界國度各有各尺度。